常在主裏 abiding 係基督徒嘅活命嘅鑰匙。哇，講到好似好嚴重咁喎，事實上又真係非常之嚴重。呢個唔係我講嘅，係耶穌佢自己講嘅。嗱，喺約翰福音第15章裏邊，呢度係一個嘅葡萄樹與枝子嗰個嘅比喻。我諗唔少弟兄姊妹都讀過噶啦，但係裏邊嗰種嘅真理，耶穌個吩咐咧，我哋有冇好嚴謹咁樣去遵行咧？呢個就係我哋今日要面對嗰個嘅問題啦。主耶穌喺呢個葡萄樹與枝子嗰個比喻當中，特別喺第4到第7節裏邊，佢好清楚提咗好多次啊，就話你哋要常在我裏面，我要常在你們裏面。英文就叫做 Abide in me and I abide in you。嗱，佢唔單止淨係講呢個嘅真理話我哋要咁樣做喎，佢仲講埋就話，如果你咁樣做嘅時候，嗰個嘅後果就會見到啲係乜嘢啦。或者調翻轉嚟講，你唔咁樣做嘅時候，你嗰個嘅好嚴峻嗰個嘅後果，亦都會係點咧？佢都好清楚咧嘅話俾我哋聽。睇睇睇，老婆第4節裏邊，佢話你們要常在我裏面，我也常在你們裏面。枝子若不常在葡萄樹上，自己就不能結果子。好清楚啦，就係話如果我哋唔 abide 唔常在佢裏面嘅時候咧，我哋就唔能夠自己咧可以結到任何嘅果子，即係咧係零果子啊！好多時我哋以為自己做到好多好多嘢，但係原來喺耶穌嘅眼裏邊，呢啲都係冇果效嘅。好啦，第5節啦噃，佢話常在我裏面的，我也常在他裏面，這人就多結果子。點解咧？因為佢話離了我，你們就不能做什麼。好清楚，佢再又講多次啦。你離開咗我咧，呢個係個重點啊！其實你係乜都做唔到啊！喺原文嗰個翻譯就係話 do nothing，即係你係 nothing 啊嘛，即係冇咯，零咯，係乜嘢都做唔到。唔好以為哎呀，我淨係做到少少啫，做唔到多都做少少，唔係，係 nothing。好啦，第6節啦噃，話人若不常在我裏面，就像枝子咧丟在外面咧，係枯乾啊！哇，枯乾即係點啊？即係冇咗嗰個生命力咯，乾死咯，所以呢個枝子係冇用噶啦，你要掟咗出去咧，要掉咗佢噶啦，係咪啊？要喺一個火裏邊燒咗佢就算數，因為冇乜價值啦。呢個係真係好嚴厲嗰種嘅後果嚟嘅喎，所以耶穌就係話你要黐住我，你要同我常常喺埋連埋一齊嘅時候，你先能夠有嗰種嘅生命力啊，你先能夠有嗰種嘅活命咧，嗰種嘅能力啊。嗱，咁我哋今日睇到啦，原來咧呢個 abiding 咧呢種嘅常在主裏邊咧係非常之重要嘅。咁但係你可能問，咁即係點咧？因為好似好抽象啊，係咪啊？咁即係想我點咧嚇？其實好簡單嘅啫。常在主裏邊嗰個意思，其實就即係話我要居住、停留、存活喺耶穌嗰個同在當中。其實就係字面咁簡單，就係我喺佢裏面，佢喺我裏面，就係乜都一齊咯，係毫無間斷嘅。有陣時弟兄姊妹，我哋會以為咧呢種嘅abiding啊，或呢啲咁神秘嘅嘢咧，可能1年1次啦，或者我要揾啲好靚嘅風景啊，或者係啲好高嘅山啊，喺度咧好空曠、好自由啲空氣啊，咁我就可以哎呀咁咧就係常在主裏面啊。其實咧唔係咁樣嘅。常在主裏邊 abiding 咧，係我哋人生無論喺乜嘢嘅光景，無論你呢刻咧係順風順水，樣樣都好幸福又好啦，或者你喺人生最低個點，好多嘅掙扎，好多嘅難處，好多嘅痛苦當中，又或者你話我兩樣都唔係，我而家就係平平穩穩，每日就係咁又過一日又過一日咯。所以無論你係乜嘢嘅光景當中，喺咩點上邊咧，就喺嗰個點，我哋就需要學習咧。與主同在，常在主裏去 abiding 啦。嗱，我問大家咧2個思考嘅問題，去幫助大家能夠盡心啲咧去明白呢件事好嘛？第一個問題啦，就係當上帝要攞我哋嘅注意力嘅時候，佢要 get 我哋嘅 attention 嚟講嘅時候咧，究竟係難啊，定係易咧？上帝容唔容易攞到我哋嗰個注意力，抑或佢好難咧都攞唔到我哋咧去對住佢咧？無論你嘅答案咧係邊個都好，你要問一問自己，咁點解會係咁嘅呢？好啦，第2條問題咯，就每一日咧，我哋個腦裏邊都會好多嘅思考，都會諗好多嘢噶嘛。咁你諗下，你今日諗過啲乜嘢？
咁可能你話哦，咁好簡單啫，通常都係諗嗰啲嘢噶啦。包括咧就係今日食咩飯啊，要買餸啊，要煮咩啊嚇，或者諗下啲細路啦嚇，今日唔知考試咧考成點啦，放學要接佢去學琴啦嚇。即可能你話我諗下啲係錢嘅嘢啦，點用啲錢啦，夠唔夠使啦，或者公司咧，公司好多嘢要處理啦，或者侍奉好多嘢要處理啦，人際關係唔同嘅啲嘅需要啦，嗱，呢啲我哋常常都會去諗嘅。但係無論係諗嗰啲乜嘢都好啦，喺我哋呢個嘅諗嘅事當中，我想問一樣嘢，重點就係耶穌喺邊度咧？喺我哋見我哋思想裏邊，我見到一幅嘅圖畫當中，有冇耶穌喺呢啲嘅圖畫當中咧？抑或你可能話冇啊？原來呢啲圖畫我完全咧係見唔到耶穌，係我間中有陣時祈禱嘅時候咁咪諗起佢咯，唔祈禱咪諗唔起佢咯。其實呢兩個問題嘅答案咧，都好多時係反映到咧，其實而家嘅弟兄姊妹咧，而家基督徒圈子咧，有兩個好大嘅問題嚇。呢兩個問題咧，第一個問題咧就係我哋好缺乏一個字，咩字咧？Encounter 呢個字。原來而家我哋嘅信徒嗰個圈子當中咧，原來好弟兄姊妹就算信咗主好多年都好啦，原來唔係個個明白咧，我哋係需要常常 encounter 耶穌。咩叫 encounter？就係經歷啊！我哋要遇見佢，即係話咧，原來耶穌係可以同我哋咁親近，喺我日常每一個嘅大事小事嘅每一個細節當中咧，原來我都可以係經歷到佢，佢就係咁活生生咧喺我個生命當中。佢係隨時可以同我係有對話啦，有啟示啦，原來係可以咁親近。原來好多基督徒咧係冇諗過，原來我哋嘅生命係可以係咁樣。That's the problem。嗱，我有一個好好嘅朋友啦嚇，咁佢咧就係好多時咧就同我分享下咧佢人生一啲嘅事嘅。咁無論係大事又好啦，抑或一啲嘅柴米油鹽嘅小事都好啦。但係佢都好能夠咧表達到咧佢呢種嘅常在主裏嗰種嘅生活嘅模式，因為我聽佢同我講即係分享嗰啲嘅事嘅時候咧，喺佢嘅言行之間，佢嘅講嘢嗰啲嘅語言嘅嗰啲嘅字句當中咧，係永遠都係咧係有埋耶穌喺個圖畫當中嘅。好多時咧，佢嗰個嘅講嘢就會咁講噶。佢話我今日咧就咁，跟住我就同耶穌講喎。咁耶穌就答我啦。佢就話乜乜乜，咁我話唔係啊嘛。我話好啦，God，咁我就聽你話啦，咁我就去做啦。咁跟住咧又成功咗喎。咁我就同 God 講啦。咁啊 Jesus 就話乜乜乜啦。即係佢每樣嘢咧，好似佢做每一樣嘢，諗嘅每一樣嘢，佢講嘅每一樣嘢咧，都係耶穌咧同佢一齊，同佢有份嘅。我話哇，呢種就係嗰種嘅abiding 嗰種嘅 lifestyle 嗰種嘅生活嘅模式，常在主裏，主也常在咧我們生命裏啦。原來弟兄姊妹，耶穌最想要嘅就係呢種咁樣嘅關係，同我哋一齊。嗱，好啦，第二個問題係乜嘢咧？就係咧，我哋實際咧就係好努力咧去做好多嘢啦。我哋喺個嘅經文裏邊講到咧話葡萄樹與枝子啊嘛，耶穌就話你唔常在我哋裏面，你就結唔到果子啦。哇！所以我哋好多時咧睇到結果子三個字咧，都唔睇前面，都唔記得咗啦，我哋已經衝咗出去咧，我哋就會結好多嘅果子啦。但係耶穌話個重點唔係你自己走出去結果子啊，你明唔明啊？佢話個重點係你要黐住我，咁就透過我，你自然就會結到果子啦。如果唔係，你點努力都好啦，你都係做唔到噶，係咪啊？好多時我哋就係搞到自己咧好忙，好忙，好忙。我哋以為咧，我哋做好多嘢就係結到果子啦。我哋搞到自己好忙原來咧就咁嘅時候咧，就可以係以為係回報咗耶穌，我係報答咗耶穌啦。我哋要侍奉啊嘛，係咪？但我唔係話侍奉唔好，但係如果我哋唔明白嗰種嘅abiding嘅重要性咧，原來我哋嘅侍奉都可以係枉然嘅。好多時甚至我哋好忙嗰種嘅侍奉當中，我哋搞到自己嘅內心咧係紊亂，壓力又好大啦，好多嘅張力，好多嘅掙扎喺裏邊嘅。嗱，有一樣嘢叫做 the shame cycle， 唔知大家聽過未嚇？shame cycle 叫做羞恥嗰個循環，就有一個好著名嘅作家啦，佢叫做 John Ortberg 咧，其中一本書裏邊咧，佢提到呢個 shame cycle 啊。咁裏邊點講咧？呢個 shame cycle 咧，佢就話到咧，即係咧，當我哋咧好多時咧，我哋特別係講緊信徒唔係未信主嗰啲人啊。佢話信徒咧，我哋好多時咧有知道有啲嘢我哋要做，
咁但我哋又做唔到喎，咁於是就好點啊？好內疚啦，好 guilty 啦嚇。咁啊內疚之餘就覺得哎呀唔得咁樣啦，於是我哋要更加努力啲，我要 try harder 咯喎。咁於是就努力啲做啦。咁點知努力啲做咧，做唔到咯，搞到自己就好攰咯喎，仲比以前更加攰，咁啊好攰好疲乏咧。於是就話啊唔得啦，我要放棄啦，咁啊 quit 啦。咁但係放棄完咗之後咧，過咗一排咧，啊又好內疚咯，哎呀咁啊唔得咁樣嘅，哎呀咁於是又咁又要再嚟過啊，再 try harder，更加努力，更加努力之餘咧，哎呀又跟住搞自己又好攰啦，好攰咁又想放棄，咁已經第二次啦喎嚇，跟住就又唔得啦，咁啊更加咁下一次咧嗰陣咧就更加內疚啊，咁如是這般咧啊，無論係讀經又好啦，啊祈禱又好啦，侍奉又好啦嚇，都搞到自己咧。好到喺呢個咁樣嘅循環呢個 shame cycle 當中咧，就係兜兜轉轉，兜兜轉轉，硬係咧就走唔翻出嚟啦。但係弟兄，我深信呢個唔係上帝嘅心意，佢個心意係我哋要走得出呢啲咁樣嘅惡性嘅循環，佢我哋能夠咧係真係有生命嗰種嘅突破。點解我咁講咧？因為主耶穌喺第15章嘅第1節，佢已經話：我係真嘅葡萄樹，我父係栽培嘅人啊嘛。佢話明啦，我哋嘅天父佢係有好願意栽培我哋每一個嘅，係佢喺我哋嘅生命當中唔係有一個嘅 to do list 俾我哋，佢唔係有一個嘅 working list 嚇，有一個侍奉嘅哇做9萬樣侍奉嗰個 list，佢冇啊，佢要嘅係一個嘅栽培嘅 plan 嗰個計劃，佢嚟點樣嘅好好嘅栽培咧我哋。而呢個嘅栽培當中咧，就係包含咗耶穌所講嗰個重要性，就我哋要常在主裏邊係 abiding。其實咧，聖經裏邊其他嘅唔同嘅經文都有提到呢個嘅重要性，就好似舉例喺呢個福音書裏邊嗰度，喺路加福音嗰度係阿瑪利亞同埋馬大呢個故事就係更加係清楚啦。瑪利亞頻頻撲撲，佢以為咧佢要服侍耶穌嘛，結果點啊？咪耶穌咪責備佢話佢唔應該咁樣咯。瑪利亞咧反而佢點啊？就係選擇咗呢個最好嘅福氣，佢坐喺主耶穌嘅腳前。嗰一刻佢知道更重要嘅唔係佢去服侍耶穌，佢要安靜落嚟喺呢個空間當中，讓耶穌去服侍佢啊，去耶穌去教導佢，耶穌同佢講一啲佢心裏邊嘅說話，耶穌去鼓勵佢，佢要做聆聽啊。嗱，呢個就係耶穌話係最好嘅選擇。嗱，喺呢個嘅詩篇第27篇第4節當中咧，詩人大衛咧都同樣咧有咁樣嘅諗法，不過可能佢講嘅語言就有啲唔同，但其實講緊咧係同一樣嘢嚟嘅噃。佢喺呢個嘅詩篇咧第27篇裏邊，佢就咁講，佢話咧有一件事我曾求告耶和華，我仍要尋問嚇，咁啊我仍要尋問嚇，就係一生一世住在耶和華嘅殿中。瞻仰佢嘅榮美，在他的殿裏求問。呢度講緊係乜嘢咧？就係大衛佢話：如果你淨係俾我一生人揀一樣嘢，嗱，只可以揀一樣嘅啫。佢話我就揀一樣咧，就係我要一生一世住喺耶和華嘅殿中。哎呀，就係咁望住佢。其實講緊係咩啫？就係話我要常在主裏，主要常在我裏。呢個咪其實就係大衛佢話：我如果俾我揀咧，我淨係揀呢樣嘢，因為呢樣嘢係最重要嘅。所以睇到埋弟兄姊妹，其實喺 Canada House of Prayer 咧，我哋同樣啊都希望咧，我哋每一個嘅弟兄姊妹，你每一個嘅 intercessor 代禱者都能夠學習到 abiding 呢個嘅重要性。我哋唔係淨係弟兄姊妹係咁祈禱。嗱，當然祈禱梗係重要啦，但我哋唔係淨係想要咁啊，我哋更加想嘅弟兄姊妹透過呢啲嘅祈禱嘅學習，我哋能夠更加係有成長，能夠更加係認識到主耶穌，更加親近主耶穌，更加係同弟兄姊妹之間有更多嘅合一。所以喺 Canada House of Prayer，我哋係最好想咧係建立一個咧 abiding 呢種嘅常在主裏嗰種嘅文化，嗰種嘅 culture。呢種 culture 包括係咩咧？就我哋每一個嘅祈禱嘅人，呢個 intercessor，我哋每一個嘅 knee soldier，我哋呢個膝蓋嘅，我哋叫做兵團啊嘛。我哋每人都係一個士兵嚟噶嘛。其實我哋每人都喺度打緊一啲嘅屬靈嘅爭戰嘅。我哋每人面對咧生命好多種種嘅難處，好多都係呢啲嘅屬靈嘅爭戰。我哋既然話我哋自己係一個嘅士兵嘅時候，我哋就需要知道點樣咧去爭戰呢個 combat skills 一啲嘅爭戰咧，一啲嘅技巧。
因為太多嘅弟兄姊妹咧，我哋根本就唔知道自己原來又喺個屬靈爭戰，或者我哋睇到自己屬靈爭戰，但我哋唔識點樣面對，唔識點樣去處理嘅時候，結果就俾那惡者咧係撳住嚟打。但係弟兄姊妹啊，呢個唔係上帝嘅心意。上帝嘅心意係要去每一個子民都學習做佢嘅精兵。上帝係好清楚提醒我哋屬靈爭戰嗰種嘅真實，但係佢話佢要嚟訓練我哋，至我哋到最後咧，我哋依然能夠站立得穩，係唔會俾佢哋打低嘅。所以我哋係好清楚喺呢個 Canada House of Prayer 咧，我哋已經定咗咧，每一個嘅屬靈呢個嘅膝蓋士兵，每一個 knee soldier， 其實咧呢啲嘅 basic combat skill 就係呢啲係最基本面對屬靈爭戰咧，我哋要識嘅一啲嘅打仗嗰啲嘅技能啊，呢個係求生嘅技能嚟㗎。嗱，你見到嘛？佢係有唔同嘅方面。今日我冇時間咧，係去逐樣提，係同你講啦嚇。但係你見到嘛？喺左上角咧，就係有嗰個嘅 abiding， 因為我哋睇到原來 abiding 咧係我哋求生嗰種嘅技能其中嘅一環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好希望透過唔同嘅渠道咧，去教導啦，去幫助弟兄姊妹。而其中一樣咧就係呢啲嘅 spiritual retreat， 呢啲嘅屬靈咧嘅退休會啦嚇。咁當然退休會咧，我哋係唔係話嚟一次咁跟住就叮，跟第二日咧就完全改變晒，唔係。我哋希望咧係透過呢啲嘅退休會啦，同埋他日有其他嘅教導啦，或者唔同其他渠道嘅一啲嘅幫助咧，讓特別係透過呢個 retreat 咧，係可以啟動到弟兄姊妹呢一種嘅 abiding 嘅 lifestyle， 同埋更多嘅明白，原來我哋係非常之需要咧，係學習咁樣同上帝有不斷嗰種嘅 interaction 咧喺裏邊。嗱，仲有一樣嘢喎。喺第15章第7節裏邊咧，主耶穌咧仲講咗一個好重要嘅真理喎。佢話：你們若常在我裏面，我嘅話也常在你們裏面。凡你們所願意的祈求，就給你們成就。哇！呢度講到我哋呢班咧代禱嘅人啊嚇，主耶穌話咩？你哋記住啊，要常在我裏面，要 abide 啊，而且我嘅話咧都要 abide，要常常喺主嘅話當中咧係扎根嚇。主嘅話唔單止係睇聖經，咁當然梗係要睇聖經咧，咁重要係咪？但係上帝會將佢嘅聖經咧係活化咗，好似咧變咗做一個嘅立體咁，我哋嘅生命當中咧，變咗我哋唔係淨係頭腦上咧知道，我哋唔係淨係 knowledge 知道，係我哋個生命裏邊，我哋知道之後咧係有嗰種嘅 obedience， 嗰種遵行嗰種嘅 discipleship 啊嘛。咁主就話：當你學習咁樣嘅 abiding 嘅時候咧，你哋祈咩禱咧都一定能夠成事。哇！呢個幾大嘅威力咧，思想係啊，弟兄姊妹，我哋係作為一個嘅祈禱嘅人，我哋嘅 knee soldiers 咧，我哋唔係要靠住自己啊，我哋憑血氣咧，你諗到咩祈咩啦？唔係啊，我哋要多學習咧，喺呢個安靜 abiding 當中咧，我哋要學習聆聽啊 ，listening prayer 咧係好重要嘅。我哋第時會有其他嘅 video 咧，去更詳細教導弟兄姊妹咧，乜嘢叫做 listening prayer。但係你諗下睇下，我哋上次有個 video 咧，咪我哋訪問阿 Pastor Alvin Cole 嘅，佢同佢個團隊就係常常喺主裏邊咧係聆聽，佢哋先至去祈禱嘅。嗱，結果咧上帝咧就講啲嘢俾佢聽，以至咧係佢哋能夠預先，嗰件事都未喺報紙出現，佢哋預先咧已經可以為嗰件事去祈禱啦。呢個就係我哋同上帝一齊嘅係嗰個合作嗰種合拍當中咧，佢嘅心意要佢嘅代禱者係咁樣常常懂得聆聽。只我哋能夠知道咧，上帝喺度做緊啲乜嘢嘅時候，喺我哋嘅社區，喺我哋嘅國家，呢個世界做緊啲咩嘅時候，我哋係按住佢嘅心意咧，係嚟祈禱啊！所以我又願大家我哋一齊咧，朝住呢個方向，我哋去學習，我哋去進步，好嘛？嗱，其實咧，我哋學習呢個 abiding 啦，呢種同上帝建立呢種嘅親厚嘅關係咧，就好似乜嘢咧？就如果我哋冇咁樣做嘅時候咧，就好似我哋入咗一個嘅寶山，一個好大嘅寶藏裏邊，哇，好多好多嘅靚嘢，好多嘅寶藏。但係我哋咧，居然係空手咧行咗出嚟，咁你話幾咁可惜咧？所以弟兄姊妹，我知我哋當中咧都有唔少人咧係信咗主好耐好多年噶啦，但係願我哋咧唔好空手而出。我哋嘅既然同主耶穌認識咗，就要建立呢個嘅非常之親近、非常之深厚嗰種嘅互動嘅關係。
求主幫助我哋學懂點樣常常嘅常在主裏邊。感謝主。